掂啦，舅父，我哋唔好理佢，可能做嘢辛苦啫。喂，食嘢先。唉，唔好食住，加咗咩料啊？嘿，如果係味精，我唔怕嘅。唔係味精啊，口水啊，擺明係俾人整蠱啦。唔係啩？你有冇得罪呢度嘅侍應啊？應該冇啊。諗唔到唔好諗，呢度啲嘢唔食得㗎啦。埋單走。哦。啊，舅父啊，你幫我埋單先，我一去洗手間啊。個鈎腳王2號又嚟啦！鈎腳王1號有冇嚟啊？冇喎，但係鈎腳王2號今日帶我西裝有力，黐得埋鈎腳王啊，都唔係咩好人啦。上次老嘅同成班員嚟慶功，經理上次咪話請佢哋食雞腳嘅，點知次次都嚟拗雞腳喎，真係。要衰到大毛傻仔拗雞腳，最後秋同事講啊，整啲口水雞腳招呼佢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想問下鈎腳王1號係咪紅樹根？走啊走先。搞掂。你睇我兩條眉好似唔係好對稱喎。好靚啊，冇問題喎。其實仲有成棚人等我一個化妝，呢度有得我一個化妝師，真係千手觀音都搞唔掂啊！哇！佢話得我兩條眉好唔對稱喎。不過佢講到咁，唉，再出聲就得罪佢㗎啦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聽個電話先。你咁樣解決唔到問題嘅，你冷靜啲先。日常食物嘅酸性摻雜係有可能導致到珐琅質持續流失，引致牙齒敏感。全身舒適達專業學萬州活珐琅質牙膏，提高氟化物嘅吸收。我會推薦大家用舒適達，因為佢有效幫助抵抗珐琅質酸性。正義女神。